講啦 ，Kitchen of the World， 大部分咧我哋都係從事農業嘅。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好代表咧我哋泰國呢一個嘅魚米之鄉啊，即係咧係全世界咧我哋嘅農作物咧都係我哋一個嘅出口嘅大國嚟嘅。咁呢個卡球媽咧好有來頭㗎，你咧就可以綁喺腰啦，或者搭喺膊頭嗰度啦。好似而家咧天氣咁熱啊，出汗嘅時候咧又可以愛嚟抹汗。如果冇汗嘅時候咧，擺喺條腰度咧，又係一個咧好有特色嘅裝飾嚟嘅。咁咧同埋女士咧，我哋就會咧着上呢個嘅紗咯，或者我哋叫 patu。哇！即刻咧大家都好泰國啊！係啦，我哋一齊影相啊อาจจะเป็นการผูกผ้าขาวม้านะคะเป็นของที่ระลึกให้กับผู้หลักผู้ใหญ่ค่ะ